只要你哋咁留圈口，就冇連依攞唔出嘅貨。呢個葡萄肉呢條真係似剝開嘅葡萄肉，顏色係嗰種透亮嘅橙綠色，好似新鮮提子肉咁水潤。呢個白底青，種水膠膠潤，底子白雪雪夠乾淨，上面啲綠色真係辣到冇朋友，又鮮又亮，好似最嫩嘅樹葉尖。呢個飄花，簡單又精緻嘅飄花管，兩抹小花點綴喺冰底上，清清爽爽，好有力氣，戴上手低調得嚟，好顯品味。呢個情水，呢條情水好清新，顏色係淺淺嘅青綠色，似山泉水咁清透，睇落心曠神怡。種水冰冰膠膠，水頭捉到好似會反光。呢個果綠圓條大方得體，似榨出嚟嘅清甜果汁，鮮嫩又養眼。圓條戴上手顯手型靚，又夠晒貴氣。呢幾條全部都攞嚟放留俾姊妹們噶，一條都可以按批發價。中意嘅姊妹就留個圈口俾我啦。